咁首先有一條問題咧，就想問下鄧議員嘅，就話咧，其實咧都好好啦，而家嗰個罰則咧就變咗2級制啦。其實有冇考慮過係唔使坐監呢個懲罰㗎？法例已經寫咗，唔好有呢一個嘅即係諗法，會輕易咧再修改個法例。呢個我真係講現實話，關鍵就係咧個指引裡面咧喺即係匯聚咗經驗啦。因為我諗呢個係一個活嘅指引，動態我哋成日講係需要有持續嘅互動，由立法到生效都應該係咁樣，大家都要作出專業嘅貢獻。所以即係可能咧，我相信下一步就係話，當即係指引而家有個骨架啦、承認啦、實踐啦、培訓啦，再運咗一輪咧，其實乜嘢嘅情景底下，政府當局尤其係執法當局，由警察去到律政司，會唔會慢慢可以又同業界開始都凝聚到啊？究竟係乜嘢嘅情況先至認為係所謂情節嚴重？有冇再具體啲呢？我頭先真係舉例嘅講法係喺立法會裏面大家嘅講法。明知你都唔報，或者係你遲咗報，判斷錯誤，但係出嚟個後果好嚴重，致死啦，或者嚴重殘疾。但係都係坦白講，對於每日大家面對咁多服務使用者受保護兒童，可能都唔夠具體。我覺得呢個係一個透過持續嘅討論，而後可能係再出一啲指引呢，先至回應到嘅問題。不過我想講，始終已經有2級制啦。我相信政府當局都唔會輕易行嚴重嗰邊，因為經過咗咁嘅討論，我哋呢個社會氛圍，我哋好珍惜嚇。起碼我立法會議員好珍惜，都係本住信任專業人士嘅角度咧，去共同推進嘅。咁所以我諗真係唔會輕易咧行嚴重嗰級去做起訴。不過我諗咧，透過持續討論咧，去形成一啲指引、一啲標準，甚至一啲實例，唔好話實例，一啲情景，咁我諗就會好啲咯嚇。不過呢個就等於咧，就俾咗我同江議員喺嚟緊未來咧有關相關嘅工作啦嚇。好，唔該晒阿鄧議員。咁所以咧就法例已經通過咗，咁佢鄧議員佢哋咧就已經好努力咧，就爭取到咧係2級制。咁希望我哋用唔着呢啲懲罰啦嚇。咁跟住有好多問題問副局嘅。咁副局咧就首先就問其實咧就而家就有呢個強制舉報虐兒啦。咁會唔會有強制舉報虐老嘅考慮啊？嗱我諗老都分好多種嘅。如果係無精神行為能力咧，我諗有另外一啲嘅法例去睇住佢啦。因為一個嘅失智症嘅老人家同一個活力老人應該差好遠嘅。如果活力老人咧，真係佢咁精靈，應該就佢要該報警就自己報警得㗎啦。我哋即係對於專業人士，我哋唔係特別想加重佢負擔。我哋希望咧係一啲係唔識得去自己去求助嘅小朋友咧，係要透過大家見到一啲嘅 hints， 見到一啲嘅係一啲指引咧，去跟住去揾到佢出嚟咧，避免持續會發生虐待嘅事件發生。所以我哋暫時見唔到我哋有強制舉報虐老嘅需要喺度啊。好。咁跟住第二條問題都係問你嘅。咁咧就如果有專業人士咧，即係你哋本指南啊，就都設計得好精細啦。咁如果有人真係跟過呢個指南，做完出嚟嘅結果係都唔使舉報，但係最終咧又即係俾人告啦。咁佢會唔會係唔使犯法咧？嗱，啱啱講其實PowerPoint 裏面都有講，我哋強制一個參考嘅作用，即係啱啱嗰個嘅指南係個參考嘅作用。當然你會遇到一啲事咧，係都千變萬化嘅。例如頭先講你去觀浪，你究竟係我唔知咩定啱唔啱啊？究竟佢有冇引致受傷同係冇引致受傷都已經係差別好大。即係佢究竟，因為我哋個法例個定義就比較清晰嘅，即係我哋係會令到佢有遭受嚴重傷害嘅，正遭受嚴重傷害或者有嚴重傷害嘅風險啊。道邊係咪啊？
我冇漏啊，冇漏啊嘛。咁所以咧如果你嗰日去觀浪冇受傷咧，應該就未至於要去到強制舉報，都唔需要大家強制舉報。當然你作為一個嘅老師或者社工，知道啲咁嘅事，你去的佢去傾下偈，呢個可以嘅。但係唔係我哋法例要求你去舉報呢個所以大家要分清楚一個層次，即係你唔係強制舉報，唔等於你唔使做嘢，係咪啊？我要逼你去舉報，因為呢件事係好大鑊，可能係會令到小朋友好容易會發生啲傷害，所以一定要你去舉報。唔舉報我就要捉埋你咁嘅意思啫。所以呢個係有，但係你而家你即使佢冇受傷，可能大家都要去做嘢，呢個係有呢個需求喺度嘅。嗯，好多謝啊何副局，即係簡單。有冇補充？可以。我有錯當然補充，再補充我嘅補充啊。現有已經通咗法例咧，好清楚講咧，處長有權發出指引，而個指引咧係法庭係需要做參考嘅嚇。即係話咧出現咗頭先嗰個情景題，即係我已經跟咗個指引。話唔使舉報喎，結果真係賴咗嘢，佢又告我喎。咁所以點解副局提大家 cap 個圖？喂，我根據嗰個決策流程圖唔舉報，點解要 cap 呢個圖呢？真係萬一啊嘛。咁所以呢，法庭亦都真係會參考。咁睇下多位你，因為我相信呢個都幾多人想問嘅問題。嗱，我作為律師呢，建議大家一定要翻去呢睇熟嗰個指引啊，得唔得？因為點解呢？喺嗰個法例裏邊咧，第8條指引咧係有一個後果嘅。咁當然啦，你唔即係唔 fulfill 嗰個指引裏邊咧，就唔係一定犯法。呢個已經講咗啦。但係如果萬一法庭係要考慮到究竟係咪呢個指引係咪都有幫助咧？咁法庭係可以攞嗰個指引出嚟咧，係去到做一個證據嘅。咁如果萬一你嗰個有關嗰個事件，正就係嗰個指引裏邊講，有個指引係巨細無遺嘅，好難有一個事件咧係唔包嘅。我諗，咁如果你就唔用個指引咯噃，係咪唔用嗰個決策流程圖嘅話咧，對你自己咧都係冇幫助嘅。其實嚇，咁所以大家小心啦。好，咁江律師你可以繼續揸住支咪，有好多問題問你嘅。咁咧就佢啲專業同事咧就想問咩叫 work-related activities， 可唔可以講多啲？咁同埋一條follow-up 問題嘅就係話，如果個同事而家即係我哋好多社會服務嘅同事咧，或者其實專業同事係會陀機嘅，陀手機。咁可能喺佢放假期間，但係又收到一啲即係有虐兒嘅 issue， 咁佢又冇舉報，咁算唔算犯法咧？咁樣？嗱，咩為之係 work-related activities 咧？我諗唔同嘅專業咧就有唔同嘅。嗱，譬如有時你有啲探訪啦，係咪啊？又或者你會約佢出去傾下偈啦，咁嗱呢一啲咧理論上咧，如果係同你工作有關嘅咧，都有機會係會被定為咧係喺你嘅即係你嘅 in the course of 你嘅 work 嘅，即係你個工作嘅過程裏邊。咁唔係代表話你話咁啊，話咁嗰個寬我第日唔咁亂咁做呢啲啦，係咪啊？我真係按章工作。咁我諗喺大家嘅生活裏邊，而家係好難嘅嚇。咁特別我哋係對住兒童。咁頭先咧，阿 Sylvia 舉嘅一個例子，第二個例子咧，反而我覺得我哋又好值得我哋去諗下嘅，就係 off work 嘅時候，唔係工作嘅時候啦，真係。咁以前我哋成日陀機啊、電話啊咁，嗱我就好勸啊大家，我哋唔係話我哋唔照顧兒童或者唔愛護兒童，好愛護。但係你有一個嘅機構裏邊一定係多過你一個人噶嘛，係咪？你有其他同事噶嘛？咁可能我就會建議主管級嘅咧，就要出多個電話，或者出一部真係工作嘅一啲即係傳呼機啦嚇，而家冇噶啦其實。咁咧就可以識別到咧，唔係傳呼機，即係一啲總之係兩部電話啦。如果唔係咧，你真係去旅行嘅時候，你啲仔女話俾你聽有事嘅時候，你就真係要攞住個 decision tree，即係要揾阿局長個 decision tree 喺身先得。咁好難令到你有休息㗎啦，知唔知啊？咁所以可能喺主管級咧就要諗下點樣做啦。係，鄧議員有補充。第一頭先講嗰個即係我個專業資格係咩情況底下涵蓋嗰個責任咧？當時喺立法嘅審議嘅過程咧，就譬如舉咗個例子，醫生真係社會都好多人都覺得哇好專業啊！譬如好多啲制服團體啦，或者啲大型嘅服務機構咧，佢會邀請一個醫生做咩咧？義務醫事顧問。
咁大家明我？佢嘅義務嘅啫嚇，可能係某個童軍、某個女嘅義務醫事顧問，只要佢一接受，然後以呢個身份參與一個童軍活動，即使佢冇收入都好，佢已經受到規管啦。咁大家明我？咁啊，當然你話頭先我舉咗個例子，根本係放工施虐嘅人，細路仔又唔知你係專業人士，你亦都冇表露過，亦都同你工作無關，擦身而過。咁呢啲理論上就唔受規管，不過呢個就去返個惻隱之心嘅問題啦，係啊。我想講多句咧，其實我哋記住呢個咧係我哋個人責任嘅，呢個係成個舉報所以咧唔好諗住係有人放假咧，跟住然後前線嗰個咧理論上應該社工啦。如果你係社工，例如社工嘅話咧，你前線個同事見到應該要自己報，唔好諗住要請示。係咪？因為嗰個除非你前線嗰個唔係社工，或者唔係一個專業資格，可能一個阿姐。阿姐咧，你就可能你收到啲資料，就可能你翻去再去 check 下，究竟係咪真係有事咧？呢個就可能會涉及啱啱 Doreen 所講話收 call 機要點處理。但係如果前線嗰個收 case 嗰個咧係一個專業資格嘅人士咧，佢應該要自己去做個決定係咪要舉報，因為佢唔需要做請示嘅所以呢個係要考慮多啲，你唔好諗住係要問過先嚟報，因為呢個係個罰則咧係同你個人個牌係有關，呢個係。Sylvia， 我想補一句啫。另外咧，我都有想提大家咧，就係話我哋好多嘅機構啊等等，都可能有電話錄音啊，你有個人有電郵啊等等，或者收信咧。咁嗱，日後咧希望咧，即係我哋就要比較敏感啲啦嚇，即係以前可能未必我哋成日要去 check 定啲電郵啊等等，特別啲機構，咁可能而家嚟計咧，呢條條例生效之後咧，大家就要小心啲啦。雖然係個人責任啦，咁但係因為校長啊、主管都會有責任噶嘛，咁所以就要定期要去 check 下啦，知唔知啊？好，跟住有一條問題咧，就想問阿副局或者阿鄧議員嘅，佢哋問點解輔導員啊、輔導心理學家、遊戲治療師啊、家庭治療師呢啲又唔擺入嗰25類度呢？有咩考慮呢？因為我哋而家係跟緊醫衞局裡面有受註冊嗰18係咪18項應該18項嘅醫衞局18項裡面嘅有或者而家有個新名叫輔助專業人員，好似啱啱通過咗條例嘅。專職醫療，專職醫療係啊專職醫療人員裡面會有涵蓋嗰紮先至係，所以輔導員佢喺香港係冇一個係法定嘅註冊嘅，所以咧就未有咁其實我哋教育心理學家就有啦，應該就所以就會有咯。咁所以就咁樣考慮咗啊，睇下鄧議員有咩補充。立法例係有3個附表，第一個附表就係25類。第二個就係嗰個嚴重傷害定義，附表嘅作用或者係即係我哋立法者或者執法者睇嘅就係話呢個附表係較有靈活性，隨時增減，真係睇社會個發展，好唔好啊？咁我諗行咗第一步先啦。好，咁啊跟住有一條問題想問阿江律師嘅，咁頭先就好多即係條文裏邊都有講真誠相信啦。嗱有同工問就係真誠相信，但係判斷錯誤，咁使唔使罰喎？嗱，真誠相信咧就係相信啲事實啦，係咪啊？事實啦，咁真誠相信咁有時都會有錯誤判斷，咁係唔緊要嘅，最緊要你係自己係一個 honest and reasonable belief。咁呢個係每一個個案都唔同嘅。不過喺呢度，大家我知道時間夠啦，大家其實唔使擔心嘅。其實呢一個呢，只係一個開始嘅啫。喺立法會裏邊呢，我相信日後呢，或者政府當局呢，都係會 keep 住去到審時度勢，係聽大家各位嘅意見。而我自己作為專業呢，大家可以放心嘅。經過咗立咗呢條例呢，我都其實關注咗好多喺世界唔同各地咧一啲虐兒嘅個案，咁我自己會即係會努力跟進啦，同埋幾位都一齊會，咁日後我哋相信咧類似嘅呢一啲嘅研討會啊，或者係 sharing 係會繼續嘅嚇。好，咁跟住有一條問題咧就係問啦，如果懷疑嗰個兒童受虐，但係嗰個案發地點唔係喺香港，咁算唔算觸犯咗條？我係咪要舉報咧？如果當時嗰個兒童係喺香港呢，都係會受呢一條條例影響嘅，因為嗰個兒童本身係當時喺香港啊嘛嚇。咁大家所以要記住，頭先譬如舉你話觀浪啊嗰啲例子，頭先如果大家去睇翻呢，喺第4
嘅第一條裏邊係有講到，係要正在有呢啲咁嘅嚴重傷害，或者係有一個實質真實嘅風險，得唔得？如果嗰樣嘢已經過咗，佢而家生勾勾咁企喺度好開心同你 Hello Miss 咁樣，咁即係冇嘢啦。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嚇，咁所以呢個大家要小心啦。咁仲有條問題咧，就想問啊副局嘅。咁關於呢條例啦，咁同埋個指南啦，其實你哋有冇一個計劃係要點樣檢討啊？又或者會唔會係要等有第一單即係案件出現咗，有第一個專業人員被告咧，你哋先會檢討？有冇個時間表㗎？第一，我唔希望有咁嘅事發生先。係啊。我哋呢個係一個持續嘅會變嘅，因為我哋到而家咧，我哋都嗰3個專業顧問團，我哋仲喺度 run 緊嘅。我唔知有冇在場喺度啊？我哋會繼續，我哋仲係會跟住會揾佢哋開會，睇下個成個業界嘅發展係點樣樣。萬一咁不幸真係有一啲嘅不幸事件發生，我哋都會睇下社會一個嘅變化，有冇啲嘅社情係咪要加減一啲嘢係我哋之前忽略咗嘅。咁因為而家例如我哋傷害係得4種啫，咁係咪日後會有第5種？我哋唔知道。係咪有啲其他嘅專業係會係去到要再加落去？我哋都冇話一個唔得。啱啱好似阿標所講，我哋係我哋係只要透過我哋比較簡單嘅一啲喺立法會嘅程序都係可以加減到嘅。所以我諗呢個我哋成個係會動態咁睇緊社會有咩發展。最好就係希望有呢個嘅保護網之後咧，就係冇虐兒發生咧，呢個係最好嘅。係咁，即係聽阿何副局講咧，佢哋都係會適時睇住個時勢去睇下需唔需要做一啲嘅檢討或者變動嘅。咁嗱，時間關係咧，我仲有好多問題都問唔到啦。不過我想請在場3位啦，有冇啲咩你哋係想補充唔講唔安樂嘅？咁啊交俾大家講多幾句啦。好，我想大家有得瞓今晚。咁咧嗱，其實咧我睇過外國嘅一啲案例咧，如果有強制虐兒舉報嘅條例嗰啲咧，坦白講，真係去用嗰條條例去告嘅咧，係唔係咁多嘅嚇？唔係咁多嘅，同埋大家都會選擇舉報嘅。咁所以其實真係唔舉報底下出事咧，就唔係咁多，大家就唔需要話太過擔心嚇。副局有冇嘢想講？希望啱啱冇舉手嗰啲記得翻去做嗰個嘅網上課程，去攞埋張 cert 啊。咁啊做咗第一階段，好似我咁樣咧，要做埋第2階段咧，咁又至少人哋老闆問起你嘅話，你至少我讀咗啦，係咪先？至少唔好話你唔識啊嘛，係咪啊？好，記得上堂啊嚇！你有冇唔講唔安樂㗎？都已經好安樂啦。個原因就係我唔知道係咪真係成功達到我諗我哋嘅期盼啦。即係立法嘅過程一開始大家覺得係強迫跟住我會好大鑊，吊銷牌照坐監。希望真係透過整個過程轉化為大家一齊提高意識，一齊好喐緊眼前嘅兒童。就算未去到一個嚴重嘅程度，我要舉報，但係我哋都會隨跟進，專業嘅跟進。我諗呢個就係個初心啦，希望大家永葆初心，保護我哋兒童啦，就係咁樣啦。